一通。UCCS 係咩意思啊？ UCCS，U 係 Unity 團結，C 係 Confident 自信，仲有一個 C 係 Curiosity 好奇心，S 係 Strive 努力。Logo 設計概念，我哋嘅 logo 主要顏色係奶白同埋啡色，而設計概念係途中我哋4個蕩失路，我哋就一齊分頭行事，一齊解決呢一件事。